3月16號一早呢，彭博就有報道，董王話如果我國唔幫手霍爾木茲海峽嘅問題呢，佢就會延遲過嚟我國嗰邊講數㗎啦。咁本來呢，就佢預咗3月底過嚟我國就傾下貿易嘅問題㗎。咁但係呢，佢呢個週末你都知道，董王就發咗好多消息出嚟。就話佢呼籲好多啲兄弟國啊，就話要佢哋幫手去搞呢個海峽嗰度嘅，等啲油可以出嚟嘅。但係其實呢，上面呢有好多人就誤解咗，就話董王已經係即係搞掂啦，叫啲其他嘅兄弟國啦，已經組織船隊啊嗰啲嘢，其實就唔係，其實佢只係呼籲。或者出啲字眼比較強硬啲，係強烈要求其他啲兄弟國咧就幫手嘅。但係到而家呢段視頻錄嘅為止，都未有人響應，甚至佢兄弟國阿英啊、小日子啊，個個都話考慮下或者點樣去拖住佢，就冇人幫。咁咧就而家佢既然要出到威脅我國，話如果我哋都唔幫手咧，佢直情會延遲呢個訪問。咁你哋話我哋應唔應該幫手呢？關注我投資理財不迷路，大家好，我係詹教授。